市區重建大鑊爆！各位巴打絲打，最近有冇留意到一篇網絡潮文，名為只見密密食到冇停手，官商勾結好朋友。市區重建局係一個咩機構啊？我呢個係政府分拆出嚟嘅一個部門嚟嘅。呢個係政府部門啊！起樓啊嘛，自己呢個啦，其實佢係法定團體嚟。唔係話點解咧？哦，法定機構。 My God！自己好創嗰陣時係100億嘅，咁啊100億喺邊度嚟㗎？哦，呢個係食下工㗎啦，肯定係。呢個啦，我揀政府自資咯。食下工啊！差唔多呢個啦。應該我哋籌錢俾佢嘅喎。其實係政府經過立法會批俾佢嘅。市區重建局嚟收你嘅舊樓啦，你係可以唔賣俾佢啊，定係你係一定要賣俾佢咧？唔得㗎啦，係可以唔賣。應該反抗都冇用㗎啦，一定要買。一定唔得。係啊，唔得嘅，有個官地收回條例都可以嘅，我噶嘛層樓。哦，應該就唔可以啦，因為佢可以收到幾多成之後咧，佢一定要我賣俾佢噶啦。錯嘅，一定要買嘅，因為佢最終都係用收回土地條例收咗笪地，逼我哋走，笪地都唔係你噶啦，你喺度住都住唔到啊！市區重建局嘅前身就係土地發展公司，以前嘅重建街坊會叫佢哋做土匪，但係政府嫌佢哋收樓收得慢，賺錢賺得少，於是就喺2001年成立市區重建局取而代之。市建局點樣收樓收得快啲，賺錢賺得多啲呢？原來市建局不單止攞咗政府100億公帑，而且拎到尚方寶劍，可以動用收回土地條例，就算你收唔到業權都唔使放蛇放火放大便，揾政府人員直接抬你走，擺明就係有排爛仔啦。不過有排爛仔就梗係要掛下羊頭啦，個羊頭就係政府嗰本市區重建策略咯。入邊話市區重建局要保存受影響居民嘅社區網絡，同埋改善佢哋嘅生活質素喎。咁我哋又問下啲苦主係咪咁先？你翻唔翻到嚟呢度做生意或者喺度住啊？未死咪翻到嚟咯，翻嚟行㗎嘛。哦，冇可能㗎啦，呢樣係啊，淘汰㗎啦嘛會嚇。想唔想翻嚟？好想啊！點解好想咧？街坊鄰里啊，嗰啲氣氛啊唔同咯，有咩事啊？抄牌啊，嗌大家入標，幾開心啊，係咪先？有錢人嘅所謂啦。抄牌。好抄牌。有你去啲新嘅地方，阿茂睬你咩？佢起翻好嘅話咧，我想買嘅時候咧，分鐘 double 喎。即係唔得㗎啦。係唔得，絕對冇可能。咁你咪損失好多咯。有啊，冇咗自己個職業咯。如果我去一個新嘅市鎮嚟講嘅話咧，我要重新拾好過，同埋第二樣嘢，我會租翻俾我哋咯。我哋走出咗呢個土瓜灣嘅話，根本就冇噶啦。市建局應該冇咁嘅安排，咁新樓一定貴過舊樓，應該冇乜可能。得補錢，自己補啲錢就得。一攞翻嗰個錢梗係唔得啦，幾年啊嘛，升咁喺樓價會。咁你翻唔翻到呢度開鋪咧？大家唔得啦，你起咗樓，佢唔會租俾我哋呢啲啊嘛。有好多人當然就會話啊，即係唔明點解即係要係咪買啲樓特別貴咁啊？因為佢起完之後俾啲有能力嘅人去住啊嘛，唔係俾翻啲窮人去住啊嘛。咁呢一帶都係窮少少嘅人去住噶嘛。咁你趕走晒啲窮人，咁啲有錢人入翻嚟呢度住咯，係咪啊？啲窮人去邊度咧？咪越嚟越揾啲再舊啲嘅樓住咯，再舊少少嘅樓咯，一路趕咯，趕到佢哦叮叮咁啊，唔使趕啦，係咪？我哋市建局過去17年咧，收購咗60個項目嘅，60個項目裏邊咧就有700幾棟樓，700幾棟樓裏邊，你覺得佢有冇起過一棟公屋？佢應該係同公屋係冇關係㗎，呢個係差唔多係。你覺得佢有冇起過？冇啊，佢係自負盈虧咁攞啲樓去賺錢㗎啦。有一半啦吧，有起過咯，但係唔多咯，唔超過50棟咯，100左右有冇？唔知喎真係。呢個一定唔知。我唔知。話有冇一半啊？一半有1/3，我覺得會多咗佢啦。1/3到啦。100啦。100有冇？就係一棟都冇。唉，真係一棟都冇啦。真係無良政府。唉。哦，一棟都冇添啊！哦，咁好唔啱喎。一棟都冇，咁搞法呢真唔掂喎。政府我哋淨喺度受苦啊！沒有，從來沒有。但是，那他這個機構為什麼要成立呢？要解決房屋嘅問題咧，先要解決土地不足嘅問題。而家政府成日話冇地，但係市建局拎住咁大權，搶咗咁多地，掠咗咁多水，都有成300-400億。但係一棟公屋都冇起過喎，冇起過喎。點解街坊咁慘豬，重建後翻唔到嚟呢？
咪就係因為市建密密食到冇停手，官商勾結好朋友咯。市建屋揾埋啲發展商老死，起埋晒啲9成9高房嘅豪宅，賣成萬幾2萬蚊尺㗎。鋪頭就租晒俾啲連鎖店進駐，咁啲基層街坊又點返嚟住？小商戶又點返嚟租呢？各位巴打絲打，錢唔是咁賺的。市區重建大鑊爆！市區重建大鑊爆！